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最近廣州嘅嘉禾網崗好紅啊，咁呢就有觀眾想我哋介紹一下嘉禾網崗同埋佢附近嘅嘢食，咁就肯定有求必應啦，Go Go Go！最近嘉禾網崗咁紅，就因為一首叫做《嘉禾網崗》嘅歌。咁呢首歌講嘅呢，就係嘉禾網崗地鐵站啦。先同大家介紹下嘉禾網崗呢個名點嚟啊？呢度以前呢，就係一個嘉禾墟。嘉禾呢就出自《漢書》裏面嘅金雨降，風雨時，嘉禾興。嘉禾嘅意思呢，就係一條禾有好多水啊，咁係五穀豐登嘅意思。後嚟嘉禾墟呢就演變成一個行政片區，叫做嘉禾街道。而呢度附近有一條有700年歷史嘅村，叫做網崗村。因為呢條村以前可以望到七星崗，所以就叫做網崗村啦。而呢個地鐵站就響嘉禾街道嘅網崗村旁邊，所以就叫做嘉禾網崗啦。後嚟叫下呢一片呢都叫做嘉禾網崗啦。最近嘉禾網崗地鐵站呢就好紅，係因為嘉禾網崗係一個換乘站，轉3號線向北坐就係去白雲機場，2號線向南坐呢就係去廣州南站嘅。所以有情侶呢就會喺呢度分別各奔東西。呢個地鐵站就變成咗一個傷心地啦。不過我要吐槽一下咯，嘉禾網崗距離白雲機場先4個站，咁都唔送下，抵分手啦。其實嘉禾網崗呢首歌呢，響2022年就係一個粵語版啦，係廣州本地歌手劉利文唱嘅，填詞人呢就係鄧鄧。咁最近好紅嘅普通話版本呢，係2026年海來阿木唱嘅喎。咁呢位四川歌手呢，就連開場對白分手傷心地嘅創意呢，都參考到一模一樣嘅喎。佢就話自己呢首歌用咗5年時間打磨，暗示自己係早過粵語版嘅。我哋嘅孫市長聽咗呢首歌之後，覺得好正喎，要大家都去聽啊！咁好多官媒就瘋狂宣傳啦。連嘉禾網崗地鐵站都整咗好多打卡點，咁就引發咗好大爭議啦。好多廣州本地人不滿，有網友呢就發現海來阿木嘅呢個版本有唔少歌詞都同其他歌完全一樣，咁可能都係巧合嘅。嘉禾網崗呢2個版本最有意思嘅地方呢，就係第一句，2022年嘅粵語版係站台內用際如被困，而2026年嘅普通話版呢，就係空蕩蕩的地鐵裡。我都懷疑海來阿木有嚟過嘉禾網崗坐過地鐵未？居然可以空蕩蕩，地獄3號線可能要封城先至有機會空蕩蕩啦。市長大人但凡坐過地鐵都會覺得第一句歌詞有問題啦。就因為咁，連市長都紅埋啊！大家終於知道市長叫咩名啦。而上一位咁紅嘅市長呢，就係用600蚊租珠江帝景果位啦。今次宣傳空蕩蕩嘅嘉禾網崗就算啦。幾個月前，廣州文旅宣傳口號嗨呀廣州都好離譜喎。廣州人都知嗨嘅後面唔可以加秧啊、狗啊呢類字眼㗎啦。好在最後有關部門都有聽廣大市民嘅意見，改咗宣傳口號。不過改完之後就變成咗床頭床尾詩啦。花城允吉就界水城，好多人話佢哋唔識粵語，我反而覺得佢哋好精通噃。你估床頭床尾詩咁容易寫㗎？依家嘉禾網崗地鐵站 C 出口呢度呢，係開咗好多黃風鈴花㗎。咁睇完咗嘉禾網崗之後呢，就可以嚟睇睇呢啲花啦。啱好花期呢係2到4月份啦。咁佢亦都係巴西嘅國花。咁廣州依家呢種咗好多呢種黃風鈴木㗎。呢啲車呢全部都係兔仔車嚟㗎，好得意啊！咁仲有一個類似係吉祥物嘅叫小母兔嘅呢部車就係賣朱古力啊、雪糕嗰啲㗎。呢啲全部都係白雲區旅遊局嘅攤位啊！佢為呢個嘉禾網崗真係好揼滿啦，連王老吉都有嘉禾網崗版㗎，仲有啲咖啡啊、鎖匙扣啊，確實係幾紅下嘅，多得阿市長嘅助力啦。
好似呢個裝飾咁樣，睇上去就好似黑膠唱片，無論邊度咧都透露住同嗰首歌係有關係嘅。睇嚟視像真係好中意喎。介紹完嘉禾望崗地鐵站，就係時候出發揾嘢食啦。咁講到嘉禾望崗地鐵站附近最好食嘅餐廳，就肯定係一方中餐廳啦。咁我哋出發啦，Go Go Go！呢度呢係嘉禾望崗 A 出口，我哋由呢個出口度出嚟，帶大家行去一方中餐廳啊。出到嚟呢度呢，環境都幾好客㗎，有好多嘅樹啦，而且呢有條河涌啊。呢條涌呢，雖然水睇上去呢就麻麻地，但係呢就冇味道嘅。有時呢段路上仲會有人喺度賣藝啊，唱下歌咁樣都幾過癮嘅。我哋呢就沿住呢個方向行，沿住涌邊行，行到盡頭，出到嚟呢度就向左轉，會見到過街通道嘅。我哋呢就行呢條過街通道去對面啦。對面呢就呢附近最大嘅商場啦，雲門。過街通道除咗有樓梯之外呢，前邊仲有電梯添㗎。佢腳唔方便嘅就可以搭 lift 落去啦。咁我哋就行樓梯得啦。雲門係呢度最大嘅商場，衣食住行全部都齊。雲門嘅旁邊呢，就已經有指示牌㗎啦。我哋要去嘅呢，就係呢個新世界酒店啊。咁跟住指示牌行得㗎啦。唔想行地下通道嘅話呢，都可以行商場裡面㗎。喺商場嘅南門出嚟就可以㗎啦。呢個呢就商場嘅南門啦。咁其實行商場2樓呢度呢，係可以直接去到過街天橋，然之後就比較方便咁樣去到我哋要去嘅餐廳啦。但係如果係行地下通道嘅話，都冇所謂嘅。行到嚟呢度都有 lift 上去㗎。喺商場入邊兜呢，就容易蕩失路咯。大家按自己嘅喜好揀路線啦。呢個過街天橋呢，係連通2個商場嘅喎，而且天橋上面呢，係有做裝飾嘅。夜晚行喺度呢都係好睇㗎。咁向前面行呢，係會去到雲里夜活美食街㗎，亦都可以當呢個係路標咁樣跟住呢條線行嘅。所以呢，就建議行過街天橋啦，會比較安全一啲，亦都方便一啲。行都幾好環境㗎，種咗啲黃風鈴木喺度，開晒花時呢幾靚㗎，仲有好多嘅綠色植物。粉紅色嗰幾棵花呢，就係假嘅，但都吸引咗唔少人嚟打卡影相嘅。鳥語花香，環境幾好㗎。行到天橋盡頭呢，就可以搭扶手電梯落嚟1樓，之後呢，就向呢個方向行。我哋嘅目的地呢，係前面呢座好似門咁樣嘅建築呢，就係我哋要去嘅新世界酒店啦。呢忽商區呢，就係呢附近最繁華嘅地方啦，配套設施呢係好齊全㗎。唔單止有得 shopping 食嘢，仲有得打下籃球、做下運動、健身，環境呢都好靚㗎。綠樹成蔭，有雀叫，有蝴蝶，仲有鮮花。住喺呢頭附近嘅人呢，都係會嚟呢個公園度行下嘅。佢呢仲有負一層嘅添啊，有好多食肆呢都係喺負一層嗰度㗎。啲裝修呢都幾豪華㗎。呢度呢係屬於白雲區，以前呢就可能覺得荒郊野嶺啦，咁依家呢就好繁華㗎啦。唔止有籃球場，仲有足球場添啊！環境咁靚，樓價呢自然會高一啲。呢度嘅樓呢係要賣6萬蚊一方㗎，已經係跌咗價之後嘅價格㗎啦。嗱，幾靚下㗎，而且有唔少人會住喺呢度附近㗎，一啲都唔荒蕪㗎。哇，仲有咪咪添啊，好乾淨喎！睇嚟唔單止有人餵，仲有人幫佢洗白白喎。其實全程呢都可以行地下通道去到新世界酒店㗎。其實成個地下商場呢真係好大㗎，係成個地下呢都劃空晒㗎。不過呢邊呢就睇落去似荒廢咗咯。呢度呢就係廣州新世界酒店啦。佢呢係瑰麗酒店旗下㗎，我哋要食嘅一方中餐廳呢，就喺呢間酒店裏面。新世界酒店呢係白雲山附近為數唔多嘅豪華酒店嚟㗎。雖然呢就唔係掛牌嘅5星級酒店，不過呢係按照5星級標準㗎。1晚嘅房費呢係700蚊左右，入到嚟都幾靚㗎。呢間呢就我哋要去食嘅一方中餐廳啦。哇，入邊仲靚添啊！嗰個中式韻味好足啊！行嘅呢種新中式嘅風格啦，2位冇預訂嘅，咁依家呢放完假可以直接 walk in。廣譽軒嘅總廚彪哥馮永彪應該呢就好多人都知道啦。咁呢間一方中餐廳呢，就係廣譽軒嘅前副廚超哥出嚟開嘅，所以好多菜式呢都係同廣譽軒一模一樣嘅喎。好多人呢都話一方中餐廳係廣譽軒嘅平替啊。咁我都係第一次嚟食㗎咋，就試下佢呢度出品點樣啦。呢個呢就餐環境啦，好闊落啊，座位非常之大啊。咁係做咗呢種新中式風格嘅裝修㗎，好有 feel 啊，而且做得好仔細啊，質感好靚㗎。坐好咗就睇睇菜單啦，本菜單都好靚啊，
好有中式 feel 啊！呢本咧係午市菜單，首先咧會係冷盤，由38蚊到138蚊嘅，咁有少量嘅配圖㗎，咁樣啲圖片都好精美嘅。呢個椒麻鮑魚咧都幾出名嘅，之後咧就明爐燒烤啦，價格咧就稍微貴一啲，因為全部都係呢好有份量嘅肉啊，有乳豬啊，有叉燒啊，咁仲有拼盤嘅。呢啲嘅湯由88蚊到168蚊啊！呢個順德柴魚羹湯咧係比較出名㗎，啲人話好正㗎。之後咧就係點心啦，38蚊到68蚊啊，好多款式可以揀啊！呢啲配圖咧真係好靚啊！呢個原貝乾蒸一睇上去就好想食啦，仲有腸粉添啊，48蚊到58蚊。煎炸焗嘅點心36蚊到58蚊。有配圖㗎，配得圖嗰啲咧其實就係佢比較受歡迎嗰啲菜式啦。粥麵餃子由36蚊到108蚊。海鮮嘅大部分都係市價，有幾種做法可以揀㗎。咁仲有啲咧有標價嘅海鮮，因為佢好名貴啊！呢12頭鮑魚啊，5頭花膠啊，好犀利㗎。話晒呢間係一間比較高級酒店裏面嘅中餐廳啊。肉類啊，呢個蘆筍炒安格斯牛肉158蚊，係比較出名嘅。佢係有配圖嘅喎，份量就咁樣啦。咁仲有白切雞啊，煲仔菜由88蚊到178蚊，時蔬咧就由48蚊到78蚊。咁仲有啲飯啊，58蚊到138蚊啊。睇完咗菜單㗎啦，非常之簡潔啊。咁仲有一個季節菜單嘅，季節菜單裏面咧都有唔少嘅出名菜式㗎，例如花椒脆皮乳鴿啊，68蚊一隻。仲有唔少嘅菜式係增加咗㗎，咁有部分咧係淨午市會供應嘅啫喎。全單咧係有個10%嘅服務費㗎。咁啊睇完咗菜式，我哋就去落單啦。中午嘅客人咧就唔算多㗎，大概坐咗1/3嘅人咯。咁就有唔少嘅家庭嚟食嘅，不過都好安靜㗎喎，因為佢嘅座位安排都係比較闊落嘅，間距比較大啊，所以就唔覺得嘈雜啦。佢呢度咧係有好多菜式喺午市菜單上面冇㗎喎。但係其實咧係好似隱藏菜單咁樣㗎，只要嚟到你問佢就會有㗎啦，就攞到單㗎啦。所以陣間睇睇我哋會點咗咩餸食啊！花椒乳鴿一上嚟咧係聞到有好香嘅乳鴿味同埋花椒味㗎。紅色嗰啲咧就花椒啦。咁我哋睇睇呢啲係乳鴿啊，佢係有暖碟㗎喎，做得好仔細喎。哇，好多汁喎呢個乳鴿，而且佢揀嘅鴿咧係真係比較乳啊，比較細㗎，你睇睇。就得咁呆隻㗎咋，拍得住。之前喺新榮記食嘅嗰隻10幾日嘅乳鴿啊，好後生嘅隻乳鴿啊，個皮咧係咁樣嘅，唔會太過厚，咁摸上手咧係好脆㗎。哇！拎咗起身之後，嗰個花椒味濃郁咗好多啊，好香啊！雖然咧係玻璃皮，但係睇上去咧係比較薄㗎。睇睇入邊嘅汁點樣啦。哇！辣手嘅乳鴿，趁熱食啊！哇！好多汁喎，而且呢個汁咧分佈得好均勻啊！唔會淨係得嗰度咧一殼咁樣㗎，係連啲肉咧都好多汁㗎。而且呢隻乳鴿係好輕鬆，輕輕地用力就可以撕得開㗎。啲肉咧係嫩到好可怕㗎。哇！呢種乳鴿真係正，一定要趁熱食。仲有啊，呢種花椒口味嘅咧，出面好少見嘅。開餐開餐。好香啊！外邊係咪超脆？花皮一啲渣都冇。肉咧嫩，仲有乳鴿嘅香味，再加上咧佢係有嗰種杏椒嗰種麻味喺度，佢麻味咧係好香㗎，麻得嚟唔苦，亦都唔澀，仲會回甘添啊，好嗰種油腸嗰種麻味嚟㗎，好香嘅，一啲都唔霸道㗎喎，係同嗰個乳鴿嗰種肉香味咧融合得好好㗎。我呢隻乳鴿真係好食，有幾成新榮記嘅功力喎，正喎。就算連啲比較少肉嘅部分咧，佢都唔柴㗎。然之後呢髀位咧超多汁，勁好味。都好正呢隻乳鴿，好皮脆啊！最緊要脆得嚟咧，仲要唔話太過厚啊，試埋佢胸位。呢個非常之大嚿嘅胸位，好可怕！咬入去嗰啖咧係有爆汁感覺㗎，一入去咧係真係爆住出嚟咁樣㗎，嚇親㗎！個皮又真係好脆喎，連胸位都好正喎，真係好多汁，一啲都唔鹹。呢隻乳鴿 OK 喎，好食喎，呢種口味仲要好少見喎。
中意食乳鴿嘅建議試一試，佢真係好食，而且呢個係麻味為主啊，佢唔辣㗎，你係覺得嗰種麻麻地好過癮嘅感覺嚟㗎，唔苦唔澀，好正嘅。我係中意食麻多過中意食辣嘅，我覺得麻咧係比較高級嘅一個味覺咯，而嗰個辣咧就會覺得稍微太霸道啦，好似冚咗其他嘅嘢啊。麻味可以俾人更加好咁感受嗰個乳鴿嘅鮮味嘅，佢係一啲都唔腥㗎，好嫩好鮮好好味，肉香味一流。一入口就係濃郁嘅肉香味，口感原味，佢嗰種皮嘅脆咧係啱啱好嘅，你唔會覺得有嗰種玻璃皮嘅假脆，佢呢個玻璃皮做得好完美，唔會太過硬，而且夠晒薄。之後佢個肉香味咧又夠晒濃郁喎，隻鴿又夠鮮喎，一啲都唔騷，口感上真係完美冇得彈啊！紅色嘅呢啲咧就係紅花椒啊，咁佢咧係主要係麻同埋香嘅，就唔係辣嘅。少少嘅鹹香，少少啲麻麻地咁樣咧，係好過癮㗎。鮮鮑魚叉燒酥隱藏菜單裡面嘅菜式啊，菜單上面咧係冇㗎。3隻咧係唔同大細嘅喎，呢一隻咧係細啲㗎，而呢一隻咧係特別大㗎。咁我哋就睇睇呢隻大嘅啦，都係有做暖碟嘅喎。哇，摸上去咧就覺得好酥脆啦。嗱，呢個撻皮咧係非常之多層次，好酥化嘅。上面嘅鮑魚咧係已經炆到入晒色、入晒味㗎啦。聞上去咧就未有好明顯嘅香味嘅，但個樣咧好吸引啊，做到好靚嘅。一份咧有3件嘅。呢個咧其實係廣元軒嘅招牌菜嚟㗎，試一試呢個平體出品得唔得啊？好過癮啊，好得意啊！鮑魚咧已經炆到夠晒入味、夠晒腍噶啦，佢連入邊嘅肉咧都係有色嘅，係真係炆到人哋入咗味、入咗色噶啦，一咬就開，連同個酥皮一齊咬開咧都好輕鬆嘅咋。咁佢酥皮咧係好有層次㗎，食落去口感咧非常之酥化嘅，仲會有蛋香味添。咁睇個樣咧就唔係傳統嘅叉燒酥啊，但係食落去個味咧係好傳統嘅叉燒酥味道嚟嘅喎，所以咧就會有視覺上同埋味覺上嘅衝擊啦，幾過癮嘅。佢嘅叉燒咧，其實就係收埋咗喺個撻裡面㗎。咁只要拎開咗上面嘅鮑魚咧，就會見到下邊滿滿嘅叉燒啦。叉燒咧唔係好細碎嗰啲啊，見到有一塊塊嘅叉燒。呢個鮑魚真係炆得好勁啊，啱啱好入晒味，又唔會太過腍喎，仲保持到有鮮鮑魚有嘅質感，好考功夫㗎，好有誠意嘅一個點心。空氣春卷一份咧係3個都脹卜卜，好大嚿㗎，個樣咧就好靚啦。擎油咧係做得好好嘅，唔會話太過油膩嘅。睇咧呢個空氣春卷啦，哇，手感係非常之脆嘅，而且咧亦都係有暖碟嘅。佢咧本身係好熱辣辣嘅，底部嘅油咧都唔多㗎，連下邊張吸油紙啊都唔話吸到太多嘅油，炸到起晒嘅啦。下邊深色嗰度咧就係佢嘅餡料部分啦，上邊咧就佢嘅空氣啦。期待一下啦！一隻嘅份量咧都幾大㗎，嗱咁大個㗎，試一試味道啦。食落去咧係非常之酥脆嘅，一啲都唔硬，唔會覺得油膩嘅。入邊嘅餡咧係鹹甜味嘅，但係嗰個平衡度咧掌握得啱啱好㗎，唔會話太過鹹或者甜嘅，就係個好正嘅味道。咁有啲蔬菜嘅口感嘅酥酥聲咁樣㗎，層次好豐富㗎。餡料咧雖然就唔多，但食落去嘅口感咧就啱好㗎啦，足夠飽滿嘅，佢唔會膩，我覺得幾好食啊！雖然咧就味道原味嘅級別，因為我覺得佢嘅油咧可以揀得再靚一啲。依家佢嗰隻油咧會有少少獨特嘅香味，但我本人唔係好中意嗰種香味咯。但係佢呢個做工咧確實好令人滿意啊，空氣感十足啊，口感非常之好。餡料咧有啲菇絲，有啲肉絲，食落去咧口感係好豐富㗎，爽脆滑，仲有肉香味，再加上外邊嘅春卷皮咧係好脆㗎，酥化㗎，又冇渣喎。成個口感咧非常之有層次㗎。欖仁薩琪瑪一份3件，哇，3件都好足料啊！面頭有好多嘅欖仁，而且好大粒欖仁。碟底嗰度灑咗白色嗰啲咧係椰絲啊。呢個薩琪瑪咧佢話係手工整嘅，所以咧就會比較鬆軟啦。佢已經散緊啦，又真係幾鬆下喎。咁我哋就快啲試咗佢啦。哇！佢已經自我粉碎緊啦。我係冇用力㗎啦，因為佢真係唔可以用力。試試味道啊！
淨睇個樣咧，會覺得同玉堂春暖啊、白天鵝佢哋嗰個薩琪瑪有少少似，但食落去咧完全唔同㗎，所以係唔可以做嗰個平替㗎。佢咧係有好豐富嘅蛋香味、欖仁香味同埋有椰絲嗰個香味嘅。咁主要咧食呢個香味，口感嚟講咧係比較偏鬆軟，有少少似嗰種小蛋糕咁樣㗎，幾獨特啦。有一種唔同嘅薩琪瑪，梗係同依家出邊現成嗰種唔一樣啦。呢個真係好軟、好鬆、好碎啊！要用匙羹滗住嚟食㗎。佢好神奇，佢睇上去個樣啊，食落去嘅味啊，都同玉堂春暖嗰個薩琪瑪差唔多，但係食落去又完全覺得係唔同嘅嘢嚟㗎喎。味道唔會太過甜嘅，好食嘅，就係要中意呢種軟嘅質感嘅先得咯。咁呢啲餐廳嘅薩琪瑪呢，最大一點係佢完全係唔黐牙㗎，可以好好咁感受薩琪瑪嘅味道、口感。花椒鮮蝦天使麵，哇！廣寓軒嘅招牌菜式啊，喺呢度都食得到㗎。咁上到嚟咧係會見到佢一共有6隻大蝦嘅，就一定要趁熱食嘅。凍咗之後咧，佢個醬啊會凝埋一齊啊，影響佢口感啊。咁我哋依家咧就先攪一攪佢啊。服務員咧都會提供呢個攪嘅服務㗎啦。呢種意大利細麵咧就叫做天使麵。因為人哋喺意大利文入邊咧就叫如天使發絲般幼細，所以翻譯咧就叫做天使麵啦。咁特徵咧就唔係得個細嘅，係要口感足夠爽口彈牙，同埋要輕、要薄、要軟。唔知佢做唔做得到啦？期待味道啦。口感咪真係 OK 喎。條條分明嘅，唔會黐埋一嚿一嚿。之後咧佢會有少少咁多嘅彈性嘅，食落去咧就唔覺得坨嘅。而且足夠輕盈、足夠細，有種一絲絲好清晰，但係又已經足夠有彈性嘅感覺啦，幾好。而且咧就唔似得我哋啲竹絲麵咁樣會有鹼水味，佢係完全唔會有鹼水味嘅。當然咧就冇咁彈嘅，但係都 OK 嘅啦。咁佢個醬汁咧係呢份菜式入邊嘅精華，佢用嘅咧係鮮蝦，個汁咧係非常之鮮甜㗎。嗰個蝦嘅鮮味咧係已經溶晒落個汁度㗎啦，好正啊！個汁係真係超好味㗎。一定要趁熱食啊！唔好等佢傾住喺度啊！咁樣嘅話太嘥料啦，趁熱食佢係人間美味，太極品啦，好正啊！花椒香味咧好突出啊，但係又唔霸道啊，仲感受到有蝦嗰種鮮味喺度，同埋有佢個醬汁嘅奶油香味喺度㗎，所以幾好食。而且咧唔膩啊，唔會話太過甜或者係太過油啊、太過奶咁樣㗎，就啱啱好咯。麵口感咧就完美啊，佢個醬汁咧都一樣咁完美嘅，又真係幾好食喎。6隻開邊大蝦已經去咗蝦線㗎啦，非常之粗，好有肉嘅蝦啊！咁啊剝晒呢殼咁滯㗎啦，就得返個美味喺度嘅啫。一般咧咁大份量，服務員係幫你分成幾個細碗嘅。咁我哋自己食飯啫，就唔分咯，俾人豪氣萬千嘅感覺咯。真係好大一隻蝦，你睇下幾巨型。好有彈性嘅肉。但一啲都唔實，係脆爽嘅，而且係有鮮蝦味嘅喎。話呢個天使麵係俾我哋秒清盤嘅，真係好好食啊！呢個就真係廣寓軒嘅平替啦。雖然就淨係平咗少少，但係佢嗰個出品咧係絕對對得住嚟試一試嘅，非常之好食，好正，一流。我覺得佢用材啊〜好靚㗎，而且咧係啱好到嗰個位就好嘅，唔會話太過㗎。嗰成個味道係做得好平衡，好好食㗎。開頭以為咧，你聽天使麵鮮蝦天使麵會覺得肯定因為有6隻鮮蝦所以就咁貴啦，係唔係啊？佢個汁啊同埋個麵啊都好對得住呢個價錢㗎，一流，對得住招牌菜呢個名嘅係，一定要試一試啊！食飽就埋單啦，可以用一張美團嘅200蚊代金券嘅，咁尾數咧係俾咗340蚊零7毫4㗎，所以實付咧係520蚊。5個餸2個人嚟食。今次咧係試咗廣寓軒嘅平替版一方中餐廳，咁佢出品咧都 OK 啊，冇問題㗎，好食啊。但我覺得驚豔嘅咧就係得個天使麵咯，所以遲下咧都會拍廣寓軒俾大家睇㗎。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我頻道喎，點個 like 啊，分享俾身邊朋友仔，仲有打個小鈴鐺啊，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